呢個功能勁到黐線，如果佢早啲出嘅話，咁我諗我以前唔使成日 OT 啦。咁我講緊嘅係咩功能呢？就係 Nano Banana 就有個 feature 上面嘅 update。而家只要撳翻開你 create 咗嗰張圖片啦，咁就可以喺圖片上面咧加啲唔同嘅 prompt 同埋一啲指示，叫 Nano Banana 重新再改嘅。咁喺以前啦，我哋將咗張圖出嚟之後，咁我哋要加好多指示啊，好多唔同嘅 prompt 咧落去，你先至可以解得到 Nano Banana 喺邊一度去改入我哋想要嘅嘢嘅。但係而家終於唔使啦。咁首先啦，我哋入到嚟 Nano Banana 啦，咁我開個新嘅 chat 啦，咁我哋 create 新嘅 image。嗱，你見 Nano Banana 就生成咗一張圖啦，咁我哋就撳開呢張圖，咁你又見得到佢多咗兩嚿嘢嘅。咁一咧就係用支筆啦，第二就係用一個打字嘅模式。咁我哋試下用支筆先啦，我哋圈住件衫。咧，我喺呢一度咧就打 change to red。好，咁 output 出咗嚟啦。佢已經幫我哋將嗰件衫就轉咗做紅色啦。呢個功能非常之好啊！而家睇落個感覺。咁啊試第二個功能就係打文字啊。咁我試下咧就圈住呢張凳先，跟住然之後打文字喺上邊。試下就係 remove， 跟住然之後我貪心啲，我呢度圈住，我就試下再簡單啲 add ice cream。咁然之後咧，我將張圖咧就喺個 attachment 度啦。我今次試喺個 prompt 入邊乜嘢字都唔打，睇下佢認唔認到張圖我叫佢做嘅嘢啦。好，出咗嚟啦，佢就 remove 多咗我張凳，因為我原本就話張凳嘛。但係 add ice cream 咧就見到有喺度啦。你見得到啦，我兩張凳我就圈咗一張啫。咁佢對呢一樣嘢認起上嚟就未係好精準。去到呢度，我覺得效果都幾 OK 嘅咯。咁喺一般嘅商業應用嚟講啦，其實呢一個功能啦就已經幫咗大家慳翻好多時間嘅。咁如果你想學多啲 AI 知識嘅，咁記得 follow 我個 page 啦。咁我之後一路都會繼續去講多啲 digital marketing 同埋 AI 嘅相關嘅應用啊同埋知識噶啦。